6隻，只係3300英咋，勁大隻啊！好淋滿下。嚟到行程嘅第4日，今日第一站就去咗磁浮列車鐵道館。呢度連歷史最悠久嘅蒸汽火車，以至最新款嘅新幹線都有展出，係一個可以了解日本鐵路歷史嘅地方，都幾有趣。今日嚟咗呢個新幹線嘅博物館啦，幾得意咧，係有呢啲新幹線嘅1:1嘅車咧擺咗喺度咧，俾大家參觀。咁其中一格咧就係可以咁樣入嚟睇嘅，但係咧佢就寫咗唔可以坐，應該係真係本身係新幹線嘅列車，但係只不過退咗役咧就擺喺度俾大家參觀。個博物館就唔算好多人嘅，咁所以大家睇嘅時候都唔好逼。你望下呢個列車裏面，淨係得我一個喺度啫。啱啱入去參觀呢一個 model 咧，佢嘅最高時速紀錄咧係可以去到581公里啊，超級快，真係好犀利。仲要製造年份係講1995年，係30幾年前已經可以做到咁樣嘅科技。一開始我以為得頭先嗰3格嘅新幹線 display， 咁啊以為唔係好多嘢睇啦，原來係有另外一邊嘅展館㗎。呢一邊呢係有更加多唔同嘅新幹線同埋火車嘅型號，大家千祈唔好好似我咁懵嘥咁多時間喺嗰一邊。呢邊呢係更加多有趣新奇嘅嘢可以發掘。如果你同我差唔多年紀嘅話，咁舊款嘅列車應該你都會喺卡通片度見過。一路睇會一路驚嘆咧，日本人嘅聰明頭腦可以咁多年前已經發明一啲咁精密嘅設計。雖然我唔係咩鐵路迷，不過咧我大人睇呢個博物館咧都覺得幾有趣、幾值得嚟嘅。如果小朋友嚟咧，應該玩得會仲更加開心。啲小朋友可以買嚟着嘅衫啦，跟住有一個扮車長嘅帽，幾過癮。仔有好多唔同嘅款，但係個公雞同呢個新幹線博物館有咩關係？仲有仙人掌，好多唔同嘅 cap 帽仔，幾得意。呢個博物館咧係冇自己 parking 嘅，咁我哋頭先兜咗好耐咧都揾唔到。原來咧喺橫街係有一張咁樣嘅橫額，寫住佢係冇 parking 之餘咧，仲要泊遠少少去碼頭另外一邊一個停車場。其實咧你哋可以泊喺佢對面嘅一個 shopping centre。都有停車場嘅，咁然後拍完之後就行過嚟，只不過行都係幾分鐘時間。啱啱去完鐵路博物館咧，我哋而家下一站咧就係去附近一間咧日本人中比較出名嘅醬油拉麵，但係呢間鋪頭咧係真係好多人排，所以咧最好係上網預約咗先至嚟，係有2條隊嘅。如果你本身預約咗嘅話咧，就直接喺個門口度排隊；冇預約嘅話咧，麻煩請去隔離呢邊停車場，佢有2個停車場嘅。佢個上網預約個網站咧就寫自己係有9個車位啦。佢所謂嘅鋪頭前嘅車位咧，就係後面呢一個停車場。另外一個停車場咧，咁你就遠啦，就係我哋頭先去拍嗰個停車場，就喺呢條街嘅後面。食完先講翻個 comment，因為頭先呢間鋪咧係寫到明係唔可以影嘢食以外嘅場景嘅，即係我諗意思係連影自己咧都唔得，因為驚可能影到後面啲顧客啦。咁頭先咧我哋係坐吧台個位置，我覺得都幾精彩嘅，幾中意睇呢啲，因為咧佢哋日本人嘅匠人精神咧係真係有一種執着。你見過師傅咧去煮拉麵咧，佢係真係會攞手去摸下嗰條麵咧，感受個麵質咧，先至擺上台。咁同埋咧，佢每一下做嘅嘢咧都係好 detail，
係真係見佢排條菜都排得好靚。哇！我覺得佢個麵係真係好食嘅，因為我自己本身好中意食麵，佢個麵質呢係個腍度同個爽度係啱啱拿捏得好好，同埋好滑佢個麵。仲有咧，佢個湯底咧係覺得係真係幾好飲嘅，係一個醬油拉麵啦，但係佢係有醬油嗰種甘香，同埋個湯咧都係好滑。我係飲咗半碗都唔覺得太鹹嘅，好怕啲湯底好鹹咧，飲到好頸渴啊嗰啲咁樣，太濃咧我都唔得。咁佢個叉燒嗰度咧，我覺得佢係個厚薄適中，唔會太薄，但係咧佢就有兩塊肉咧係比較多肥膏啊，食嗰兩塊咧食到最尾咧係覺得油膩咗啲啲嘅，因為佢個肥膏仲多過個肉。咁但係咧佢其他另外兩塊叉燒比較多肉啲，嗰兩塊咧冇乜肥膏咧，我就覺得嗰塊幾好食。同埋佢個特色咧就係個拉麵咧會有半塊雞喺上面，佢係攞個炭爐即時燒嘅。咁我呢個都覺得佢係幾特別。同埋留意翻咧，頭先我講嗰條快速通道嗰條隊咧，係要網上預先預約，而個預約費咧就係每人需要俾390 yen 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冇預約嘅話咧，分分鐘排1個鐘先有食，因為頭先見佢咧 keep 住叫人入嚟咧，都係嗰條有俾錢留位嘅人入先嘅。咁我哋咧就大概等咗20分鐘左右咧，就已經有得食啦。如果遊客嘅話咧，我真係決定呢390 yen 咧真係好俾佢，因為係冇得 refund，亦都唔會喺你個餐錢度扣翻。但係你買到嘅咧就係時間，咁你就可以留翻時間去做其他嘢。咁我覺得咧遊客係值得俾嘅。食完拉麵，我哋就去咗距離半個鐘頭車程嘅上滑市。上滑市係日本最出名盛產瓷器同埋招財貓嘅一個市鎮。佢招財貓嘅生產量好大比例咁佔咗全國嘅80%。而喺2017年上滑燒呢個技藝仲被列入為日本非物質文化遺產。呢間陶瓷器會館咧都有幾多唔同款嘅招財貓啦，同埋唔同嘅動物嘅瓷器賣嘅，仲有部分啲手製嘅碗碗碟碟。如果有興趣都可以嚟呢度睇下。我建議泊低架車喺呢度，然後抄隔離條小路去睇埋呢個上滑市嘅另外一個地標。佢就係上滑市標誌性嘅地標，巨型招財貓上喵，個名都幾搞鬼，我都係之後先知原來佢有名。好大風呢個位，真係只可以短暫逗留嚟影相。哇，吹一吹，哇，流晒眼淚，真係唔講笑。上喵嘅附近陶瓷會館嘅隔離有一條散步道都係必睇嘅，牆上面有好多唔同款嘅陶瓷貓貓。如果你係搭 JR 過嚟睇上喵嘅話咧，呢條係必經之路。好似我咁揸車嘅話咧，就要特登行翻轉頭啦。不過都係幾步路，唔係好遠。距離5分鐘車程咧，就可以嚟到呢個超大嘅 shopping centre。呢間醫院咧係有一隻全世界最大嘅室內招財貓，佢有成6.5米高㗎，咁近距離唔係唔嚟啊！呢啲罐罐果汁糖，如果你哋同我差唔多年紀嘅話，應該細個都會有食過。呢個包先過癮，佢係貓貓樣咁樣嘅。個貓貓方包係期間限定嚟㗎。間麵包店係呢一間啊，佢啲麵包真係好靚啊！超巨型招財貓就係呢條西門街嘅裏面，招財貓個籮柚嗰度有好多招財貓賣啊！呢個過癮喎，你隻手咁粗壯嘅啊！呢度有大笑招財貓喎，好過癮啊個樣，望見個樣，日日個人都會開心啲。我笑到碌地添喎，買呢個2個仲開心喎。呢隻就係全球最大嘅室內招財貓啦，佢高6.5米啊，真係好大隻啊！近睇真係覺得好靚。商場名叫得做伊安摩，梗係會有間醫院啦。呢一間醫院超大間，連佢個藥妝部咧都唔細。啲開架化妝品牌個櫃都大過市區，而且貨又齊，人又唔多，可以慢慢睇。又嚟到每次去旅行最中意嘅環節就係行超市。我平時喺香港好中意買紅番石榴，呢個紅番石榴汁只係講緊213 yen 咋，好抵啊！即刻買盒試下先。一行超市個人就好精神，可以買定聽日飲嘅飲品，因為咧平過便利店1折嘅都。佢哋啲飯團真係超大粒喎，勁大粒嘅
三文魚子，即刻買2個先。又見到李錦記喎，上次喺新西蘭超市見到，我已經覺得好 surprise 㗎啦。原來日本咧都有李錦記嘅，呢隻係蠔油，仲有李錦記嘅豆瓣醬、韓辛子，呢個唔知咩嚟。淨係調味料，佢已經係佔咗佢哋3行嘅空間。哇！啲款式多到咧，真係花多眼亂啊！有趣有趣，吉野家自己出嘅七味粉，標喎係迷你西蘭花仔喎。平時我哋買嗰啲係冇晒啲葉嘅，應該係一早割晒啲葉先攞去買。呢個包咗成朵花。每一次嚟日本超市，我真係好中意欣賞佢哋啲蔬果，好靚。See you tomorrow。今次冇需要餵兔仔，唔使買紅蘿蔔啦。上次去呢個兔仔島買咗勁多紅蘿蔔，去細佬屋企似好笑，好乾淨啊！佢哋真係抹晒啲泥先攞出嚟賣。嚟日本仲要撞上冬天，點可以唔買士多啤梨啊？梗係幾樓食翻夠本啦！哇！呢個士多啤梨寫住金筍，我諗即係指今日嘅筍嘢。我喺 prepare 試下先，再買多 pack 貴嘅試下啦，貴極都係900幾yen啫。又見到呢隻豆豉眼啊，所以決定要扭一扭，睇下係扭到邊一個。因為呢個款我喺出面未見過，佢係扮杯麵、辛辣麵啦。呢個係2次合味道，平時嗰個腐皮麵。不過試過100yen，所以只可以扭一次咋。扭錯方向添，對唔住，好彩冇整爛部機。扭到辛辣麵啊！喂，但係我琴日扭咗幾隻都係紅色喎，呢個又係紅色。扭完之後先發現呢個得意啲咯，真係衰衝動啊！半打綠茶，但係有時呢啲迷你版、袖珍版咧又真係好鬼死可愛，但係其實扭出嚟啲嘢係好鬼無聊。冇呢家嘢真係試上個頭先知，見佢個質料好似幾特別，但係我帶咗上去成個阿嬸，真係搞唔掂。呢個嘢係唔知想點嘅，因為可能我個頭係太大，搞唔掂。哇，係咯，好似戴咗個殼咁。有貓貓款啊，不過得黑色，呢頂幾過癮喎。我諗4180 yen 都唔係貴。OK 喎，佢頂帽夠深喎，因為咧我個頭咧係真係比較大。如果戴個帽咧係比較淺嘅話咧，係搞到塊面更加大。呢個 OK 喎，顯得個頭都細喎。就買呢頂咯。咦？哇！呢條香蕉過癮啊！隻狗好啊，搞嘢喎，望下幾錢先。哇！呢個仲平過頭先嗰個喎。啊，唔係喎，加咗稅4290，咁都唔係貴喎。我覺得戴落去冇頭先嗰頂咁靚。呢間鋪頭好過癮啊啲嘢，佢係咧好多唔同靚靚地 fancy 嘅嘢啦，好似啲輕輕咁細細支咧，買嚟咧幾件禮物搭埋送俾朋友咧，一包咁樣送出去都好開心。洗手液啊，好得意啊！佢個樽咧係檸檬嚟㗎，呢個咧個樽係士多啤梨形狀，超 Q。有冇名嘅專門店啊，有好多唔同嘅商品，嗰啲好可愛嘅碟。我屋企都有個掃塵器，佢又冇名版喎。呢個係幾好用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冇名版，佢就會貴好多。我買得係幾百嘅。冇名夜光燈喎，幾得意。仲有阿美嘅版本，毛巾都有好多唔同嘅款。我以前就好中意買佢哋嘅毛巾。頭先上話伊岸嗰個商場咧都幾好行嘅，所以大家真係可以預一個下晝喺嗰度行下，睇下衫啊，睇下飾物啊，睇下其他立立雜雜嘅嘢。但係咧最後係唔夠時間買招財貓，我係買到停唔到手，跟住然後趕頭趕尾揸翻車出去呢個名古屋市中心，今晚要還車，所以最後係冇翻轉頭買招財貓。不過嗰個商場咧係比我想象中咧賣嘅招財貓款式係少嘅。真係得我頭先影嗰隻巨大招財貓，後面嗰度得嗰幾款，真係唔多咯。所以我而家又要再去其他地方睇下會唔會買到靚嘅招財貓，因為呢個係我其中一個今次嚟名古屋嘅目的。咁因為咁啱撞正放工時間咧，出翻去名古屋市中心咧都唔敢真係預得太密。咁就而家距離呢個還車時間仲有半個鐘入埋油就啱啱好啦。咁跟住轉個頭咧，我哋就會去名古屋車站嗰度揾地方食飯。最後食咗一間茶漬飯，但係普通到唔普通，唔特別介紹啦。